大家好，我係 Cynthia。今日呢條片呢會係比較輕鬆啲啦，我喺香港嘅一啲最近拍嘅 vlog 嚟。事緣呢係 OAN 呢，佢本身住喺韓國噶嘛，咁佢呢2個禮拜就嚟咗香港啦，處理一啲開心嘅事啦。第一樣嘢呢就係佢嚟咗擺市集喺中環街市嗰度，咁就係一啲佢同韓國 cafe 合作嘅一啲咖啡 product。跟住第二樣開心嘅嘢就係佢帶咗佢嘅未婚夫過嚟遊覽一下香港啦。跟住有其中一日呢，我哋就同埋花花一齊呢去咗香港都幾著名嘅旅遊景點，大家估唔估到喺邊呢？同埋其實拍呢條片嘅聽日啦，就係老公嘅生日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之前花花又陪我去咗揀咗份禮物俾佢嘅。另外當然唔少得就係一啲扮靚嘅嘢啦。咁我最近呢，就跟咗 OAN 佢試咗一部佢有用開嘅美容機嘅，咁我都覺得效果幾好啦，就一次過會介紹埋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嘅片呢，咁我咪去咗韓國嗰度探 OAN 佢哋同埋黐黐啊、查查初初嘅。咁嗰陣時呢，其實佢係試緊一部日本牌子嘅美容機嘅，見到佢嘅效果呢，其實我嗰陣時都好心動啊。咁而家完成晒嗰排嘅工作啦，咁所以呢，終於可以都試到嗰部機啦。得噔就係佢啦，我諗大家應該都唔陌生，應該有見過呢部機。咁而家都用咗一排啦，可以同大家咧分享下我用嘅心得啦，同埋一啲佢令我好心動嘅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啦係好直接嘅，咁就係 YAMAN 本身呢一個牌子啦。講緊我好多年前仲做緊美容編輯嘅時候呢，其實冇咁多五花八門嘅機嘅個市面上。咁嗰陣時呢 YAMAN 就係其中一個最出名啦、最受歡迎啦，大家都會知道嘅日本美容機嘅牌子。特別係日本女仔咯，其實每個人都好想擁有一部 YAMAN 嘅機。第二就係佢係一部一機多效啦，好適合懶人嘅機嚟噶，同埋佢係冇一個固定嘅手法要去學咯，你唔使知道學習好多點碌啊、咩方向啊嗰啲，係一拎上手就可以即刻用啦，同埋3至5分鐘就會搞掂晒噶啦。even 係你冇用過任何美容機嘅，你第一次初心者嘅話咧，都唔會覺得好難咯，咁就唔使擔心你買咗翻嚟，又擺喺度又嘥咗嘅問題咯。佢真係好簡單啦，好快啦，好容易用啦，同埋你見到佢嗰個設計呢，個機頭係比較大啲，我想用埋喺身體啊、小腿嗰啲地方消腫都 OK。第三就係佢唔需要配合一啲指定嘅護膚品去用噶，咁用翻自己平日嗰啲精華啊、面膜啊嗰啲就 OK 噶啦，唔使話擔心有太多額外嘅嘢要去配合咯。講咗咁多吸引嘅地方啦，咁我都簡單講下佢點易用法啦，同埋實際係點樣操作先。咁你見到呢部機啦，其實呢，佢就淨係得3粒掣嘅啫，一個就係切換3個唔同嘅模式啦，咁中間呢就揀面或者眼，第3呢就係個強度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如果係朝早好容易水腫嗰啲人咧，應該會好中意佢嗰個 daily 嘅模式，只係做3分鐘嘅啫。朝早起身啦，化妝出門口之前咧，好快咁樣碌一碌。佢嘅特別之處咧，主要係用16種變頻電流啦，做到肌膚嘅提拉緊緻。因為佢個電流咧係會交替變化，咁變咗你嘅肌肉咧唔會咁易出現一個耐受性啦，就唔會話一開始感覺好明顯，用耐咗之後咧就冇效果。呢一個毛除咗微電流之外啦，咁佢仲有一個 LED 嘅綠光同埋導入功能嘅，就有一種可以叫醒你嘅皮膚開始新一日嘅感覺。我自己最中意呢，就係呢一個 aging 嘅模式啊，咁佢就係可以夜晚嘅時候用嘅，咁同朝早一樣啦。你搽咗精華之後再碌塊面，又或者你可以敷住面膜咁樣碌都 OK 嘅。我有一個做法咧，係真係超級正。如果你嗰日嘅皮膚狀態好差啦，或者特別好乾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試下呢個方法。就係咧，你敷呢個 paper mask 之前咧，你就搽咗啲 cream mask 或者一啲你中意嘅 cream 上塊面度先，可以厚搽，跟住就黐嗰塊 paper mask 上去啦，然後就再用呢個 aging 嘅模式去碌咯。佢一次過做晒紅光 LED 微電流提拉同埋導入，仲要咧佢係暖地，好似熱石按摩咁樣，勁舒服咯。你見到咧，我有半邊面咧係有用呢部機啦，另外嗰半邊就冇用嘅。有用嗰邊真係吸收得快好多咯，同埋成個皮膚咧係同你冇碌嗰邊咧爭好遠，真係有種好似起死回生嘅 feel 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呢一個暗瘡嘅模式啊，咁佢咧就係冇電流嘅，做一個藍光嘅 LED 啦，咁就有一個暗瘡舒緩嘅效果嘅。如果你係冇特別暗瘡嘅問題嘅話咧，而家夏天咧皮膚都好容易出油噶嘛，佢都可以重點改善皮膚油脂分泌過多嘅問題。
介紹完，大家係咪都好心動呢？而家呢 Yarman 佢係做緊年中最大嘅優惠噶，咁快啲去佢哋官網嗰度睇下有幾抵啦！我會將啲資料呢放埋喺呢條片下邊嘅 info box 嘅，想入手嘅朋友記得喺下邊睇翻優惠嘅詳情啦。睇完好物介紹，而家即刻進入我哋 vlog 嘅部分啦。講翻聽日老公生日嘅事啦，咁我今年揀俾佢嘅生日禮物啦，希望係實用得嚟都有啲心思嘅，所以咧我就上網 search 下一啲佢平日工作嘅凳，因為咧而家佢坐緊嗰張咧多比成日坐上去啦，咁整到好污糟啦，然後又成日甩好多白色嘅貓毛，所以就諗到啊，既然老公成日都坐啦，嗰張凳又用咗好多年啦，都好污糟啦，就買呢份禮物俾佢啦。上網睇咗旺角嘅新世紀廣場有間鋪頭係專賣呢啲凳嘅，然後咧我同花花睇晒成個場之後就揀咗一個挪威嘅牌子，就話係有人體工學嘅，咁坐上去咧又真係幾舒服噶。呢個挪威牌子啊，作為送俾老公嘅生日禮物。揀完老公嘅禮物之後呢，我哋又再去咗一齊行街呢。我想講最近 Adidas 嘅款呢真係好出色啊，好心動買呢一對鞋。大家覺得粉紅色定粉藍色好呢？跟住就去咗市集嗰度探 OYAN。大家睇呢條片嘅時候呢，個市集應該已經完咗噶啦，不過都可以在 IG 揾佢，應該仲有得訂嘅。中意飲咖啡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買咗一包圓豆，我推薦呢個綠色嘅 Nutty口味，佢啲包裝設計咧都好有心思啊，係特登揾設計師整咗卡通版嘅樣啦，我覺得都好靚啊！買咗佢嗰個應援袋啊，好靚喎，好有心思啊！查查，係出皺紋膠紙咯，我買，仲有張文青欣欣小卡啊，小卡背面仲有資訊喎。就係宣傳雞雞咯，好得順口疏就係我哋拍攝企劃，因為呢個係攝影師影噶嘛，我哋自己抱得順做晒呢啲嘢噶嘛，咁就係如果揾我哋去影嘅話，就可以嚟呢度睇嘅。點先可以擁有應援袋啊？加28蚊，仲有應援嘅 T 喎，自己應援自己啫嘛我。我哋購物成功啦！然後就嚟到我哋同佢嘅未婚夫歐巴一齊去遊覽香港嘅一日啦。我哋咧就喺東涌嗰度集合啦，再一齊搭呢個昂坪360嘅。出發之前咧好開心啊，因為花花咧佢又再次整咗佢之前整過好好食嘅都中曲，大家記唔記得係咩？就係嗰個杜拜波波啊，好正啊！好多謝花花啊！好開心啊！終於食到啦！咁我哋咧今次就一齊去坐呢個昂坪360啊！原來我同花花同埋 OYAN 同埋佢嘅未婚夫啦，都係從來未試過坐呢個360，都係我哋嘅第一次咯。咁我哋本身咧就以為水晶車廂應該已經係最勁嘅啦，最靚嘅啦，但係原來而家仲有一隻叫做 Crystal Plus 咯。哇，好快下噶喎都。嗰日去咧咁啱係超級大霧啊，咁所以我哋坐下咧，成架車廂都俾啲白色嘅霧咧籠罩住，好似衝咗入個雲入邊咁樣。我哋完全喺啲雲層入邊啊！跟住天壇大佛，其實我自己都好耐冇去過啦。細個嘅時候就有好深嘅印象，就係要行好長好長嘅樓梯啦。而家大個咗呢，覺得嗰條樓梯其實都唔係咁長啫，好快就去到上面啦。咁但係都係因為好大霧啦，所以其實都唔係好睇得清楚大佛嗰個樣嘅。如果你喺個樓梯嘅最下邊，雖然呢係天氣冇咁好啦，唔係藍天白雲啦，咁但係呢都好彩嗰日嘅氣溫係都幾涼噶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好舒服啦，行完樓梯之後咧，都冇話成身大汗啊，好熱咁樣咯。咁天壇大佛咧，其實唔係淨係行上一條樓梯嘅，佢下邊都有啲鋪頭啊、食肆啊咁樣嘅，幾精緻。凹凹凸凸啊，有嗰個啊，係喎，海豚啊！原來呢度都有棵許願樹喎，有牛牛喺度食草啊！咁我哋咧就睇咗啲紀念品店啦，同埋有一間咧係之前喺巴黎嗰度有見過，用你本身隻眼睛去整一啲紀念品噶。我戴咗 con 睇唔到。同埋咧，參觀完大佛嗰度落翻嚟咧，又有好多小食嘅。咁我哋就食咗其中一間佢話百年老店嘅魚蛋啦，同埋又試咗佢啲豆腐花啊、芝麻糊啊嗰啲，都幾好食噶。
側邊仲有另一個景點就係寶蓮禪寺啦。跟住我哋行入去嘅時候咧，有經過一個燈籠嘅裝置，就好似我哋上次咧喺韓國去鳳欣寺咁樣啦。嗰啲燈籠上面真係韓文嚟噶。大家知唔知點解香港同埋韓國嘅寺都會有同一個 setting， 同埋都係韓文字嘅燈籠呢？參觀完大佛之後呢，歐欣就話佢有 search 過大佛同埋大澳係可以一齊玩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揾到一架巴士啦，佢可以呢直接由天壇大佛嗰邊呢搭去大澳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大澳啊！又係一個冇去過嘅地方。我哋今日全日遊客毛啊！係我哋 Jeff 嘅身份係一樣。我哋嚟到大澳啦！原來呢個大澳嘅漁村咧係有香港威尼斯之稱噶。去到嗰度啦，我哋都係睇下啲風景啊，仲去咗一間叫做益昌嘅老字號嗰度咧買手信啊。ON 係買咗勁多嘢帶翻韓國做手信咯。佢而家咧仲有啲自拍機啊，可以俾你影啲紀念品，好似張報紙咁樣拎走。最靚嘅自己啊！仲有個膠袋俾你做。跟住附近街咧有啲好得意嘅貓咪啦，鋪頭貓咪。Hello。離開咗大澳之後呢，歐欣要翻市集嗰度幫手啦，所以呢，我同花花同埋老公啦，咁就去東涌東匯城嗰度食嘢啦。我哋食咗上面嗰間一人嘅牛角啊，大家有冇食過？我喺前面自己一個鐵板自己燒咯，我覺得呢個格式都係幾好喎，嗰個份量係啱啱好咯。然後仲見到而家豐澤呢，有得換呢個生蠔 BB 啊。跟住我就換咗一個 cushion 連埋一張被仔咯。哇！跟住我哋行呢個 Disney Treasure， 所有半價喎，好平喎呢間 Disney Store。哇 Elsa 呢啲添啊，仲有 Marie 呢個髮飾，哇好 Q 喎！好靚啊 Cat Kister 呢個冇名系列。大鑊啦，仲有 Miffy 啊！就係咁樣，好開心完成咗我哋嘅大嶼山大澳一日遊啦！唔知大家有冇去過香港呢啲景點呢？雖然住喺呢度啦，但係都好少會去呢啲地方咯。即係咁啱有外地嘅朋友嚟呢，先會特別去睇下，都比想象中有趣啊！同埋我哋買咗啲手信翻嚟啦，之後都會試下煮嘢食咯，激發翻我哋嘅廚藝。我買咗呢啲蝦仔，可以煮麵嘅時候加。見到之前有留言咧，同我講話啊，好耐冇拍呢個仙劇曲啦，而家冇咗煮嘢食嘅片啊。其實我自己拍煮嘢食嘅片咧，都唔係話太大信心啦。始終我喺呢方面咧又冇乜太多嘅研究。都好多謝呢位觀眾嘅留言啦，真係好暖心啊！我估唔到你會中意呢一個系列咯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唉，我應該都要精進下自己，先可以再拍呢一個系列啦。大家有比較中意睇咩主題嘅片咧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㗎。嚟緊呢，應該都係會再 update 翻大家我今年年頭去嘅地方啦，歐洲同埋迪士尼郵輪等等嘅，同時間都會一齊拍一啲唔同嘅主題啦。雖然最近 YouTube 嘅 update 係比較疏落咗，但係都好多謝各位觀眾撳入嚟睇啊！我會繼續努力噶。IG 嗰邊呢就會更新得比較頻密啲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 IG 嗰邊睇片同埋同我傾偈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今日啱啱送咗貨啦，張凳，我仲特登綁咗個蝴蝶結，生日禮物嘅儀式感。靚唔靚啊，田子？係咪唔錯啊？